孔禮先先，蓬萊仙境，蓬萊仙境，各位香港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依家咧就係喺苗栗南莊啊，苗栗嘅南莊蓬萊仙境嘅民宿呢度，呢度係南莊呢邊咧最大型嘅民宿，最大型嘅民宿。一啲都冇誇張，因為佢呢、這個蓬萊仙境呢個民宿咧有獨棟嘅別墅，咁啊你可以成家人啊全家人咁樣嚟去入住嘅，咁獨棟別墅咧都有成好幾棟嘅，咁呢度咧係一個主樓，要有個主樓咧就有目前有七間房啦，另外有個這個叫做KTV 室會議室，非常大型的，這裡非常的環境，非常的好，這裡也都可以露營，可以在這裡露營啊，那燒烤有燒烤場啊，環境真係非常清幽，咁啊對住對面咧係一個大山，叫做嘉里山嘅大山。大家睇到，哇！真係景色幾優美啊！因為下邊咧仲有一條河啊，下邊有一條山間河，非常大條嘅山間河。因為依家咧就係、是、呢度咧係夏天咧個水就會好大嘅。依家系冇乜水嘅，到咗夏天咧就會有好大嘅水，咁啊，大家要睇到咧就係個環境非常嘅清幽，種咗好多好大嘅樹咧喺度遮陰，咁咧我今日咧喺呢度咧。就享受一樣咧，係好正嘅嘢，所以我先拍呢條片。咁啊，落嚟咧，我會去即係更多嘅去介紹呢一間民宿嘅，就係蓬萊仙境。咁啊咧，我就喺呢度咧享受啊吊牀，大家睇到嘛？啊呢度咧，老闆咧喺呢度咧就做咗一條吊牀俾我，喺一個。巨型的烤炉旁边，还有呢旁边仲有一个鱼池，几优美啊，好优美呢啊，那边呢看看大家看看个环境几舒服，那我呢会在这里呢就是享受这个吊床乐啊，中午时间现在在这里休息啊，拍这条片呢去介紹俾大家睇下我點樣嚟到去享受呢度嘅美好時光，同埋呢度嘅優雅環境、清幽嘅環境。哇！好正，好正！哎呀，好耐冇玩過啲草啊，差啲跌鬼咗添。太耐冇玩吊床啦，哎呀，都有好少機會有玩呢個吊床嘅，以前都好少機會。同埋今日咧，哇，喺度享受一下中午呢一個喺呢度啦，大家睇到咧就係冇太陽曬到啦，咁啊涼風陣陣啊，而且咧睇住對面嘅山啦、啊、白雲啦、啊。好鬼舒服，喺度眼攰嘅時候咧，瞌埋眼就瞓著咗。咁呢度咧係氧氣，真係一個天然嘅氧化爐。周圍都係樹同埋山，係完全係基本上呢一個蓬萊仙境嘅民宿咧，係周圍係被山係包圍嘅。咁佢背景咧，佢背後咧就有呢一個仙山。在南莊這裡是出世名叫先生，
咁呢一間民宿飲嘅水咧係仙山上面嘅水喎，嚇！大家想真係享受下神仙嘅飲嘅水咧，一定要嚟呢度咧，住宿翻一兩晚啦，看下世界，咁啊，對住正對面嗰邊咧就係嘉里山。嘉里山的高度是非常高的，有成千幾二千米，就水呢那邊的水很大，是上面有水的，對著嘉里山呢那邊呢是有一間呢是專門是養那些鑽魚，之前我有條片呢是都介紹過的了，那邊呢是養一些高山鑽魚，哇！嗰啲豬腿真係美味到咧，仲有啦，可以做呢、這、一個魚生喎，因為高山水咧，水係冇完全冇污染啦，啊，所以咧又可以用佢嚟做魚生嘅。我都食過啦，非常嘅清甜，真係絕對係好食過呢一個三文魚啊！因為佢個肉質咧係稍微嘅有少少即係。硬硬地啦，就唔好似三文魚咧。三文魚係好淡噶嘛，先我啲鑽魚咧係肉質咧係有少少彈牙，有啲彈牙，好鬼正。咁大家咧，即係點解會推薦大家嚟南莊咧？嚟個南莊呢邊玩啦？呢度嘅旅遊資源咧，實在係豐富到不得了。咁啊，大家即係不斷嘅去追我個嗰啲。在南莊呢邊啲報道咧，你就知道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咧，落嚟咧要一定要多多留意我喺南莊呢邊嘅啲放上 YouTube 上嘅片啦。啲片咧，我會一路陸續咧係更多深入嘅探討同埋報道嘅對於南莊嘅旅遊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跟進啦。俾個 like 啦，同埋咧嗰個subscription 分享出去啦，等更多人咧係知道，原來台灣咧咁好玩嘅。台灣咧唔係淨係香港人嚟，台灣咧好似淨係去呢、這、一個台北啦、桃園啦、呢、這、一個新北啊，即係成日去翻啲城市嘅地方有咩好玩咧？即係真係一定要嚟鄉村郊外，台灣嘅郊牧鄉郊咧，嗰、那個旅遊資源咧真係豐富到不得了。我覺得咧，即係香港咧喺呢方面真係完全係百十隻馬都追唔到。咁啊，大家咧即係一定要跟進我嘅呢啲嘅視頻啦。一路咧就有更多嘅好玩嘅介紹俾大家嘅，一個呢條片咧就暫時到呢個位置啦，我要休息噶啦，瞓翻覺先。多謝你嘅收睇啦。醒咧，一定係精神爽利。多謝你嘅收睇，拜拜。哎，翻车了。帮我把那个，麻烦帮我把那个手机给关了，谢谢。我要睡觉了。哎，过去，那个，嗯，捆绑。先帮我关一下嘛，谢谢。